發生咩事啊？想咁就係人生，我大攰，大攰，我喺錄影。我真係冇食飯，我好肚餓。我每次搭飛機之前我都冇食飯，所以我咪一啲 energy 都冇而家。其實通常都係去到賣嘅，我見大家。我哋8點先落機喎，我驚我餓死。過完班之後，我哋今日好少人排隊啊，好短條隊。冇人坐，一次。你朋友啊，快啲啦！嚟車站接我。你有碌下？收皮啦，垃圾！夜媽媽喺度唔知做乜撚嘢。我哋而家去食飯，終於去食飯。而家幾點啊？日本時間10點43分。10點43分。喂，行去邊啊先？11點話出門口嗰個喺嗰度。估下邊個最出嚟？最前吹個風，條兩個因為佢取咗佢。因為我講咗你就特大咯。好熱啊！我覺得我要出到去先至可以着褸。你曬需要啲時間。我怕好凍啊！我知大家會。冇人識登㗎咋？偷嘢下張點啊？係我又唔識，我都係，我特登㗎。我諗到我出門口，因為我着鞋10分鐘我就覺得煩，所以我特登唔着呢啲鞋出嚟。我幾行我行唔到路，呢對鞋真係行好辛苦，不過算。啊！高炒真係哇！做翻條過年，耶！出門。我哋去食壽司，唔係壽司，壽喜壽司。仲要係。你有冇地圖啊？我係我哋而家係 day 2，已經 day 2啦，因為我哋琴日係好夜先到，跟住啦我就遲到，對唔住，因為我顧住化妝。佢話呢架車好跳喎。好，咁我哋 end up 係12點半出門嘅。我哋而家要去食咩啊 Kobe？壽喜燒啊！啱啱我哋。都係壽司喎，跟住我本身想揾路嘅，但係咧，我手機唔知點解撈唔到，突然間拎咗。Anyway， 期待我哋嘅壽喜燒，耶！跟住而家開始收工。我自己個袋啦，我覺得將隻熊仔陪我，喂，3個女人走未啊？我都想走，我想走翻屋企，我想走翻屋企。我嘅訴求就係翻工，走得未啊？等陣。有冇飲啊？OK 啊。
有咩 comment？冇咩歌名，冇 comment。食到已經呢個唔聽。喺日本食 taco 嘅人類，係。呢個人話澳洲食完之後好耐冇食過，我覺得 OK，好似幾好食㗎。佢 OK 嘅。Hello，攰未啊？攰，大攰，大攰講笑一樣。我覺得係一個行到開始想學會嘅地步。女人行街係唔會攰嘅，陪女人行街會攰。會，女人行街都會攰，我想講。你哋應該我哋一半。一半啊！但我啲錢用得咁快，驚交通懷疑人生。其實依家大家都唔知幾多錢，因為佢俾咗嗰餐大。我哋顧住傾完全冇得咁雪嘅巴卡入邊。我飲酒嚟嘅，你飲咩酒？飲喇叭 B 嚟啊！飲咩酒？日日喺度飲啤酒，你好似每一餐6錢紙都喺度飲酒。冇錯，飲酒係人生。我哋一陣間翻去都要買酒飲，或者便利店度買酒。真心啊？係啊，真嘅？真係。點解咧？因為飲酒會令人心情舒暢。咁點解你唔同老張良飲？因為佢啲酒平咯，因為300英樓下一罐，香港係20蚊一罐。咁你邊度飲啊？300英喺日本生活啫，300英咩變成酒貴嘅？點解我啫？唔知啦。周靜有咩感想？有咩想食嘅嘢？咁微醺早餐，未諗好咩？我想食漢堡扒嗰啲。我都想食漢堡扒。我都想食漢堡包，我哋就嗌漢堡。我哋嗌個漢堡扒。其實我哋可以嗌幾樣嘢一齊 share 食。係本身就係嘅。翻去。 Hello，大家已經開始攰啦。而家係現時係9點58分。我哋都幾早嘅，其實已經算。要翻屋企瞓覺覺。我哋聽日幾點起身啊？聽日要8點半起身。 8點半。8點半出門。8點出門。8點出門。我8點半起身，8點好遠嘅真。對我嚟講差唔係好遠，差10分鐘咁嘛，就係差到。我早啲起身，今日係我遲到啊！但是要睇。OK，得未啊？Hello，周靜。早晨啊，各位。好晒，我已經唔想出。黃小君邀請我翻屋企收今日係 Day 3，已經係第3日啦，所剩無幾啦，朋友們。我哋琴日本身想去伊豆，跟住就發現太難坐車啦，同埋太貴啦，所以我哋就轉咗去邊度睇巴巴神社。首先我哋要搭貓嘅巴士。咩係貓嘅巴士？其實都知。貓嘅樣。我仲要係龍貓嗰個。好啦。2點鐘就都未食到，同 P 人出街嚟，同 P 人出街，4個 P 人出街咁。4個 P 人。 4個 P 人出街真係冇難食，乜嘢都未玩到。其實2班 P 人食，
就係啲人先。唔係3個，唔係啦，你同 J 人咗，佢哋會同你 set 好幾多點至幾多點要化妝，然後幾多點我哋去到邊一個地方食飯。11點半。唔係呀，佢會幫你揾好埋地點㗎嘛，佢哋會知道大概幾多點出門口要定去嗰時。我噏埋呢度。俾個生嘅生命。呢個我諗緊，佢都我要翻幾多啊？酸綠豆豆。但我想講用我部機咁，我用咩拍入？快啲啦！我冇嘢拍入快啲入去啦你！都冇手機拍咁樣咩？講你搭輕鐵嘅時候，佢唔得個坐企喺前邊，俾個位佢。我哋而家去緊萬豪寺叫做，佢最出名嘅地方係好多招財貓嘅字，希望招下財啦，好唔好啊？我今年犯太歲，跟住年頭睇過勁多會關於事前嘅嘢。so far 到而家都冇點儲過錢，希望去完呢個廟會好啲。發緊夢啊真係〜我哋嘅團友辛苦揾到，佢係4點3，點知佢3點就冇咗啦。拜拜！我哋今年冇得發財咯。有個壞消息就係我哋本身見到佢4點會閂門嘅，即係而家係3點鐘就閂門。3點鐘就收咗皮。但係有隻真嘅招財貓喺度。真嘅招財貓。睇下衫咩樣。注定我哋今年做小窮窮。不嬲都係小窮窮。我你講嗰你求啲招財貓，你求財神爺咯。但係好多都係蘇歐晒。咁你有冇蘇歐咁樣？即係注定我哋要窮咯。我哋只可以買衣食啦，我哋冇得可以買嘅。我哋買唔到喎。注定要窮。係咪冇得求籤啊？唔知喎，你去睇下佢閂晒。佢光，我想講光檔，我完全睇唔到鏡頭。我哋要撤退啦，再影多張相先。我哋都好少影。影一張4人相，跟住咧，跟住就可以留住佢做紀念，係咯，做紀念。跟住你話要食抹茶蛋糕添。我咧
而家好想行古着店啊，但我懷疑我鼻敏感啊，所以我戴住個口罩行。我揾唔到佢兩個，唔知去邊啊！好想行啊！我哋又到咗食甜品嘅時間啦。所以我哋食咩啊？士多啤梨士多啤梨紅茶。邊個啊？指俾佢睇，指俾佢睇，可以影啊！指俾佢睇。呢一個同呢一個。Yes，this。我哋的確係爭錯，因為我覺得麻煩咁嘅沙律。428 yen。係咪就拎4對筷子？嚇？拎4對筷子啊？冇啊！我有咩嘅？屋企有筷子。而家唔係影緊你自己嘅，全部都影啊！你影到你自己頭嗰度定係幫佢調位？影到你個頭。我想影到你個樣。唔係啊，影唔到你個樣。片都係咁啦，我幫我影啊！唔係啊，我影咗好多啊。又唔出聲，點知你幾時想影？冇咯，怪佢。冇，我間唔時我影完我啲空鏡，即係我啲風景位之後，我就會直接影佢。因為我諗住如果佢要拍 vlog 嘅話，仲冇用到。好彩有你來，咁我得一條片嚟，好大兜兩面正。我真係覺得佢啲牛冇唔係好靚食過咁好食。因為我哋買得唔夠貴㗎嘛。因為佢如果要買貴啲，可能要喺嗰啲大啲、新啲我買嗰個咧，因為佢係類似肉鋪咁樣，佢係專賣牛，佢係細鋪嚟，但係專賣牛肉。咁嗰啲實好食啊！其實如果我哋聽日經過都可以買啲翻去，但我見唔到我哋夜晚照食。第3定第4日？第4日啊！第4日。Hello， 出發咯！今日係第4日，我哋要去淺草寺。本身想着和服㗎，但係而家落雨都唔知點算。因為黃淑君去咗睇 show，睇一整日。我哋而家決定搭巴士去，希望唔會太難搭啦。唔知㗎，我都冇點搭過日本巴士。我淨係搭過一次，所以我都唔好知。又落雨，我哋成功搭到巴士，直去。要行15分鐘，我哋巴士淨係行5分鐘，因為我哋都唔係等咗。好快啊，同埋都唔難搭。好。睇下你嗰件周姐，你邊度 bring 嗰件啊？呢件，因為佢想拍咗你。但係我只想我翻去。好食咩呢個？OK，因為我唔中意食糖蘋果。
100円です。もう1回。はい。開始咗。佢食到喎。你俾咗100人。93。後面嗰個仲未食到。唔夠啦，你實肥佢嗰個。點解你拎好吉啊！拎到咗。你實肥佢嗰個，你反正都係俾，你都係一樣用嘅啫。你試下影到佢為止。咁樣食佢都可以唔出嚟嘅。啊得啦，有啦。邊個桶係我啱啱喎？呢咩 number？ 12，你拎啊。12啊？呢邊啊？呢度。呢度有。哦，大吉我都係。大吉添啊！我咁開心嘅，好。好啦，我哋走啦。黃月望過嚟啊！我哋走啦。走啦！而家去晴空，耶！佢要買嘢，我哋晴空塔，希望仲有開啦。我哋3個啱啱都求咗籤，全部都係吉。耶！太好。好難得啊！我哋全部都係吉籤。謝。聽講佢哋話好似好多空，好似話錢咗好多紅錢。收花未有咁。係，太好啦！希望今年可以順利上天，係，大家順利嚟。大家都 employment is good 啊。employment。陣間你條片靠嘅全部都係我。我真係有靚到，但好似成條片我自己嘅 part 就得我自己。我想講唔好畫住先啦，個湯底勁鹹。我想講唔好畫住先啦，個湯底勁鹹。我哋而家食完拉麵，太鹹啦嗰間拉麵，跟住我哋就經過咗有得買抹茶 product 嘅，跟住我哋就買雪糕嚟食。我要咗煎茶。你煎茶，呢個係煎茶定煎茶？我想試下，因為大家都係嗌茶。雪糕膠杯。唔好嗌到大家。手指。你想食咩啊？食嘢啊？嚇？你想食咩啊？食拉麵咯，你都想食拉麵嘅？我哋今日食咗拉麵。咁食居酒屋咯，我同你去食啊！有居酒好熱，我真係唔得。咁有好咩食？熱氣，你食咩都得。咁夜有咩食啊？冇居酒屋。咁夜咩你食啊？你諗住去當橋運啦，但係諗住偷仔啦，定係諗住去買嘢食啊？啫喎，兩個波，呢係我幾波？我睇下你攞去做，一齊睇，太短啦。喂，所以下年咧，如果5月去日本咧，唔好着夏天啦，唔得。我真係 OK 喎，我真係覺得 OK。叫你哋着你除咗你件褸出嚟講嘢。今日落雨凍啫嘛，今日唔。喂，未得未發生咩事啊？先想問靜我先。點解會有咁嘅頭嘅？又喺度買嘢食。我陣間要去攞神。好啊，我哋買水啊。係喎，着羅神嘅水要買。我諗個淡。佢呢個係中華沙律啊，日式嘅中華沙律。佢包紙都俾咩扯晒？對唔住咯，因為我鼻。佢仲有少少細包嘅拎住嚟用啫。我今日特登買。我哋 check out 啦 ，last day day 5。師傅行得未啊？再行得啦。行得啦嘛。
而家係10點前，我哋10點咁嘅嘅嘢咧，收嚟啦，喂！嗰個你件褸嘢垃圾靚喎，我哋由得佢啊！有佢啦，人哋又唔知。成功脱離啦！我喼已經好重，18啦。係啊，有冇幫？冇幫。應該唔係超重。黃淑君要推3個喼啊！重唔重啊？周定個喼？你個喼大半個喼都係空嘅，其實你根本就唔使帶咁大個喼過嚟。咩？你個喼一定大過我？哇！我喼已經19K 啦，好冇？你哋嗌咗咩？周志瑩有冇嗌嗰個特別嗰個？佢哋兩個都嗌特別嘅。我哋本身係嚟食呢個嘅，但係佢 so out 搞笑 ，so funny， so 同一 out。個嘢嚟啫嘛，佢只不過前面啲粉多啲啲啫。嚇！いただきます。好 crazy 啊！你試下上面嗰啲係咩嚟嘅？我同佢講係抹茶，係wasabi 粉。我咩㗎？我就抹茶粉，甜嘅，抹茶粉都會。甜嘅真係，但係有苦有甜，我有。耶！